哇個牛肉越嚼越有味添喎，有肉味喎。哇！繼續喺上邊石圍糖、五眼橋、三眼橋、鹽步呢啲我都係噏得出嘅。呢啲咧又係送飯最好嘅菜係嘛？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終於我哋嚟到國慶節假期第2日啦。咁咧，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三水河口應該鎮啩嚇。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會喺嚟呢度食河鮮啦。咁啊，而家呢個時間10點鐘都未夠，我哋輕輕去市場行下，食少少早餐先。我哋今日嚟呢度咧係屬於一個比較小眾嘅旅遊景點嚟嘅。喺我哋中午食飯嗰個地方咧，係有一個正在興建中嘅。應該點講咧？小鎮啦，佢係畫緊嗰啲牆壁啊，各種噶啦。咁啊，又可以望到北江大堤，又可以望到一座應該叫文塔橋。咁喺附近咧仲有文塔，同埋仲有個公園添。咁啊，呢度咧停車又方便。我哋食早餐先。咁話說呢個景點咧係我哋誤打誤撞出嚟，原先我哋計劃都係嚟三水嘅，咁咧係去另外一個坐喺河邊食飲早茶同埋食海鮮嘅地方，哇好靚！咁啊其實三水好多呢啲地方㗎，咁然之後咧嚟到呢度，你睇見點解叫去到個門口？就唔知邊個坐啦，總之就唔啱啦，去到冇嘅點解會？咁啊然之後咧再行前少少，喂前面風景好靚喎，有個河堤喎。隔離又有市場，市場隔離又有茶飲喎，又有塔喎咁，所以咧，我哋先決定留低喺呢度拍攝嘅啫。呢度啲生活好似幾好咁喎，幾舒服喎，樹木又夠多，嗱又有狗仔啦，停車又方便啦，又有市場啦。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就係市場啦。呢個方向行過去變到一片綠色嘅咧，就係北江大堤。我哋食完早餐買完餸先再過去。嗱，就係面前呢度啦，就係我哋準備食早餐嘅地方。嗰啲煙飆下飆下嘅咧，諗唔到呢度仲有煲仔飯喎。即係如果唔係因為諗住食河鮮咧，真係煲仔飯唔錯，仲有好香嘅蒜頭味係嘛？呢度啊，想點就點。嗱，既然咧佢哋叫得想點就點，咁咧啲點心咧就喺呢度攞嘅。有啲咩點心咧？睇下先，蝦餃啊！叉燒餃、煎餃、係腸粉，我哋自己去攞。係咪出邊叫啊？係。哦。唔係你都可以叫，你落單就得㗎啦。哦，落單啊。係啊。咁啊，一個雞蛋腸。一個牛肉腸。一個牛肉腸，一個同埋煎餃夠啦。嗱，我哋係落咗單啦，要腸粉2個腸粉，一個煎餃，粥都已經賣晒啦。因為點解咧？呢度咧係好多煲仔飯啊、蒸飯嘅。咁咧，如果唔係我哋諗住過嚟食河鮮嘅話咧，就食蒸飯噶啦。因為咧今日咧個女咧有陪埋我哋過嚟，咁啊梗係冇理由食蒸飯嘅，佢就肯制嘅，食煎餃。嗱，第一份送上嚟嘅咧就係煎餃啦，佢係細呢種嘅喎，佢係睇住佢蒸嗰陣蒸完攞去煎嘅，睇到嘅。有6隻。咁啊，我唔知道我哋啲嘢食係幾錢啊，但係咧喺呢張單度啊，呢張單度咧見到上一頭客係皮蛋瘦肉粥係10蚊，但係好大碗嘅。咁啊，腸粉係應該都係6蚊嘅啫，肉腸、蛋腸都係6。同埋咧，大家睇唔睇到個碟炒麵咁大碟？雖然唔知幾錢啫，都斷估都唔會貴啊嚇。食煎餃唔會河鮮慢慢食啫嘛。新鮮煎嗰個煎餃正常啦嚇，咁都係正常早餐一份。2個送上嚟咧就牛肉腸啊，雖說我唔中意落肉片，但係佢用啲肉片好靚喎，咁鬼大件嘅。如果唔係落肉碎嗰啲話，啲肉片咧係質量係好一般嘅，但係呢個成件嚟嘅喎，仲醃得幾好添喎，冇醃過咁滯啊，可以講係。咁然之後咧，值得俾個拉就係冇攝生菜嘅，冇攝蔬菜，裏邊係葱嚟嘅，咁啊唔算話勁薄嗰種啦。話個牛肉越嚼越有味添喎，有肉味喎，真係得意。係應該啲牛肉係粥啊或者煲仔飯裏邊嗰啲牛肉。嗱佢咧就負責食呢個腸粉啦，咁我哋係牛肉腸加個煎餃。
因為而家咧已經10點鐘㗎啦，咁啊等陣咧我哋仲會品嚐一個好靚嘅河鮮餐嘅，咁啊會晏啲嘅，我哋市場買完餸又或者過去隔離有仲有個摩天輪啦，或者北江邊行下再講。好啦，咁我哋係食飽早餐之後咧，就喺市場呢度行下。嗱，又真係無意中發現嘅啫。我知道呢個市場係過癮嘅，但係諗唔到係咁過癮嘅。雖然你話比唔上去話南沙鎮區嗰啲咁多嘢，但係咧，大家睇下嚇，又有菜啦，前邊又有肉啦，呢邊啊又有燒臘啦，好多嘢有嘅喎，而且咧。大多數都係啲農民攞出嚟嗰啲蔬菜嚟嘅，係啊，爭啲唔記得咗講啱先食咗幾錢添。個牛肉腸翻嚟好貴嘅嚇，講真。但係咧，大家睇見個樣都知道，就係嗰啲牛肉真係一條一條嗰啲牛肉，佢收15蚊一份嘅腸粉，咁然之後煎餃收8蚊，雞蛋腸收6蚊啫。咁對面就賣緊蘿蔔啊、辣椒啊，到入去咧就係市場室內部分，跟住仲發現一隻狸花貓添。好餓噶喎，狸花貓，肥到大貓公，嘿，呢隻打老鼠嘅貓啊，玩完人哋啦，我哋係繼續行，咁我哋係會喺度買啲嘢翻去嘅。佢市場呢部分咧，唔算話好擁擠嘅喎，大家睇下係咪？跟住老婆睇啱啲椒，斬一半係嘛？哇，隔離嗰個係咩菜？啊咁啊，唔係，嗰個係咪豬乸菜？呢個係苦麥菜。咁啊，我哋啊諗住買香蕉，要斬開一半就夠嘅。咁除咗香蕉，仲有好多嘅菜心啊，各種啦。爛咗有一隻。我食點食我食，真係好食嘅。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3蚊7係嘛？嗯。3蚊72個半係嘛？嗱，我哋係揀咗梳香蕉啦。咁咧，嗰梳咧有少少爛啊，阿姨啊自己食咗就係啦。我哋買咗一大梳香蕉，食得嘅7個半銀紙。嗱，就係咁樣樣啦，7個半銀紙，得喎。啱先前邊嗰個歌幾搞笑，咁啊問完價錢稱好晒，計錢阿姨計少咗，計應該係收9個幾，然之後咧嗰個顧客咧重新計過話9蚊啊，你計少咗，好搞笑，好老實嘅呢度啲人。再嚟又睇啱啲潺菜係嘛？幾錢啊？4蚊雞。又短又亂，亂啊夠亂係，4蚊一斤係嘛？仲有番薯葉2蚊半啊！幾多蟲咬過呢啲好啊？呢啲冇農藥啊。嗯。番薯葉啦，不如。番薯葉點賣？我唔晒，我唔晒。我晒呢係2斤咗，一半夠啦，因為我哋係啊食唔到好多啊，有少少窿冇所謂喎。係啊，呢個冇所謂喎。哦，呢個叫蘿蔔菜啊，白蘿蔔上邊嗰啲。哦，有得湊梗係好啦咋。係啊，5個半嚇我俾。啊啲仔唔俾我賣啦，唔俾我種㗎。嚇唔有咁先有細藝㗎嘛。係啦。嗱，阿姨趕住翻去湊孫，我哋咧就買咗佢好多靚菜啦。咁啊係自己種嘅嚇，有松窿嘅。我哋最中意買呢啲嘅啦，基本上知道幾錢就係㗎啦。咁啊，通常咧阿姨咧想係你買多啲嘅，咁啊快啲賣晒佢啊嘛。咁然之後咧就佢想你買多啲咧，佢就會自願平少少賣俾你嘅啦，就係咁嘅。但係通常我哋都唔會講價嘅。慢慢我哋繼續行就已經見到有西瓜啦。咁啊，三水嘅西瓜咧係靚嘅。由於我哋今日有揸車嚟，唔排除會買啲。係啊，咁然之後咧，我哋喺前邊嗰度啊，仲見到有雪糕批發添。我哋係有拎保溫箱同埋帶咗2支冰水過嚟嘅，2嚿冰啊，唔叫冰水啊。咁啊，等陣咧都係可以買啲。哦，嗱，對面咧仲改造緊喎，市場改造臨時擺賣點。我相信咧呢個地方我哋第日可能會真係成日嚟喎。嗱，全部有呢啲臨時擺賣點啦，到時一定最熱鬧。我哋最中意呢啲市場。咁然之後咧，又有北江邊，又可以睇下風景，甚至乎放無人機。咁啊，再嚟梗係最緊要，仲有海鮮食啦。接落嚟，我哋入到市場嘅室內部分啦。一嚟見啊，梗係幾魚頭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係想買餅雞蛋嘅。咁啊，當然要睇下價格再講嚇。因為有帶冰咧，所以如果啲蝦係平係靚，可以買嘅。38蚊一斤。除此之外，仲有好多淡水魚啦。大大細細各種都有嘅。
嗱，雖然咧我唔討厭呢種動物，同埋咧我都冇乜密集恐懼症嘅，但係第一眼望埋去咧，都覺得好似有啲恐怖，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啦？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嗱，呢度啲水產啊，真係夠晒特別喎，又有靚魚跳出嚟啦。哇！呢個靚喎，雖然唔算好黃金，但係都黃黃地身嗰啲糖濕啊，唔算好黃嘅，但係已經淺色嗰種咯。咁啊，再嚟就都係水產啦，同埋啊，始終呢度咧賣水產嘅區域啊，確實地面係比較跣嘅。咁然之後咧，雞蛋我哋又未見到啊，雞鵝鴨就一籠籠擺晒喺呢度賣啦。咁啊，有埋現湯服務嘅，咁啊你買咗雞啊、蛋啊、鵝啊、鴨啊，就喺呢度現湯噶啦。然之後呢邊咧就係賣蔬菜噶啦。咁啊，豬肉啊、蔬菜啊，暫時睇上去咧，呢個市場室內部分咧，感覺上冇室外部分咁熱鬧、咁墟冚。咁但係市場室外部分咧，通常佢哋係會有默契嘅。就話外邊咧主要係賣下蔬菜為主嘅，咁啊室內咧先至係賣肉類嘅。哦，買雞蛋係嘛？好啊，買雞蛋，20蚊一餅可以啊。嗱，雖然啊唔好講品質，但係咧價錢啊淨係睇單價係平過翻到去西朗市場喎。嗱，粟米蛋20蚊一餅，買一餅翻去啊，屋企啲雞蛋全部食晒。嗱，真係晚晚都諗唔到啊！買雞蛋買到嚟三水呢度啊，不過抵買嘅，再買支醋添啊！嗱，話咁快咧，我哋就買齊嘢啦，真係幾好喎呢個市場。雖然佢室內市場部分咧唔算話好大啊，但係一應俱全，而且價格夠平。咁啊，再嚟仲有燒鵝添喎，可以買得過。嗱，話咁快咧，買齊嘢啦，我哋將啲嘢擺翻上車先，再喺附近兜下，揸住架車喺呢個河口鎮啦嚇呢度行下嘅。嗱，啱啱買完餸，我哋正準備喺度討論緊買唔買西瓜，個半銀錢一斤嘅西瓜嘅時候咧，就發現呢度呢個廣三鐵路舊址啦，就冇講遺址啦。嗱，餸咧就買完啦，我哋正想去嗰個舊火車站睇下嘅時候咧，就發現呢度原來係有個公園嘅，而且咧上邊仲有摩天輪嘅，又靚喎。嗱，對面嗰度咧係有一座塔嘅，咁啊呢個咧就叫文塔，因為點解咧？啱先我哋食嘢嗰度咧就叫做文塔啦。咁然之後咧呢度有個湖，仲可以劃艇仔嘅咩？都熱鬧嘅喎呢個公園。除咗啱先我哋經過嗰個舊火車路，好多人影相以外咧，呢度仲有個集市嘅，唔知有咩賣啦。呢個叫文塔公園，冇錯啦。咁啊，我哋嚟到呢段少少嘅時間，發現咧，呢個河口鎮啊，呢度嘅感覺咧就係即係旅遊資源真係好豐富，未完全開發嗰種感覺嘅。咁啊，該有嘅都有嘅嗱，公園啊，飲食啊，各種都有嘅，就係少咗嗰啲連鎖式啊奶茶鋪嗰啲咯。咁應該係一件好事嚟嘅。嗱，呢度咧就見翻有嗰啲小食啦啊，賣下啲凍檸茶啊，呢邊啊賣下啲辣嘢食啊，各種啦。哇，再熱都幾辛苦啊，行上嚟呢度。咁啊，呢度啊有個文塔，下邊啊湖啊。不過原來咧對面都仲有個公園仔嘅。哦，呢度影相靚喎嚇，右邊就摩天輪。個女想玩摩天輪，你想玩摩天輪咩嚇？下邊咧就睇住啲人喺度劃艇仔。我哋終於上到嚟文塔啦！原來咧呢度啊有400幾年歷史嘅啦，萬歷30年啊！點解我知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呢度係全部都有寫住嘅。咁但係當然啦，同好多塔一樣咧，都係不能上去嘅。呢啲咧同疫情係冇任何聯繫嘅，係不能夠上嘅。你一個小朋友開極都開唔到門。經過不遠咧，喺摩天輪嗰度行到過嚟呢個火車路軌啦。呢個咧就係百年火車路軌，1903年啊，
雖然我冇辦法證實係唔係全中國最古舊嘅火車鐵路啦，不過咧呢條鐵路咧係連去石圍塘嘅。咁當然啦，佢係已經用唔到㗎啦，就已經變成咗一個博物館。呢度咧就係博物館嘅其中一部分。咁如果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仲會有另外幾卡火車咧，上邊亦都會有好多遊客喺度拍緊照嘅。然之後隔離咧仲起緊一個文旅城，即係嗰啲賣奶茶啊、賣衫啊嗰啲地方咯。咁至於地下咧就係呢一種啦，舊嘅火車路啦，就係打理得都幾乾淨嘅喎，又唔會好多垃圾。咁係，因為咧已經冇人用㗎啦嘛，冇用嘅呢個火車路。哇！呢度咁樣嘅一個火車車廂，呢度有個鍋爐，咁啊呢度咧就畫到噴晒漆咁咯喎，好殘好㗎。佢呢個車廂咧係未改造成為博物館用途嘅，咁啊遲啲會改造咗㗎啦。原來以前咧嗰啲火車啊臥鋪就係咁樣樣嘅，咁啊依家咧就已經唔用呢啲嘅啦，全部要關門嘅。哇！呢個寫住咩啊？危險地區隔離帶禁止進入，好鬼得人驚喎！究竟會見到啲乜嘢嘢咧？咁呢度應該同啱先嗰度見到嗰啲係一樣㗎啦，都係火車車廂。即係我裝飾過㗎啦，冇入。你話俾我聽，我話你。終於我哋係嚟到呢個火車頭區嘅話，亦都係遊客至愛嘅地方啊！每個遊客咧都喜歡上去影翻張靚相，展示下佢嘅雄風。雖然咧熱鬧程度就比唔上上一集我哋翻到去北京路嗰種感覺啦，但係咧亦都可以感受到佢哋嚟到呢度係好開心嘅，因為咧喺市區揾到呢啲景點並不太容易。喺大沙頭就有一個啦。咁但係相比之下咧，呢幾卡火車啊，佢只係可以係爬上去上邊影相嘅啫，就不能進入車廂裏邊嘅，仲改造中嘅。所以個車頭咁熱鬧就有原因嘅。然之後咧，我哋沿住呢條路過去咧，就可以睇到以前啊嗰啲舊火車站嗰啲候車室啊嗰啲咯。嗱，再嚟睇下個火車頭，好明顯咧，呢啲已經係重新翻新過嘅，就同大沙頭見到嗰個咧幾乎冇乜唔同咯。好啦，嗱，火車係睇過啦，咁佢呢度咧就係以前舊車站嘅地方嚟嘅。咁啊嗱，睇下上邊瓦片屋咧，就知道唔係話呢2-3年先至搞得到出嚟嘅。咁啊呢度咧亦都係會有一啲博物館啦，譬如話前邊有美食博物館啦，呢邊係舊有手工藝博物館啦，呢度咧就係廣三線西南三水站舊址啦。我哋上次去嗰個石圍塘，石圍塘就應該係另外嗰一邊路，冇錯。而家廢棄咗。咁啊，但係呢度整得企理好多喎嚇，起碼石圍塘嗰度都未開發。咁啊，再嚟咧，呢度係有個展覽館嘅，呢度有個展覽館嘅。不過咧，裏邊裝修中，就暫時未能進入。唔係喎，裝修完啦喎，係喎，可以入去睇下喎。廣三線喎，等我仲話人哋裝修中添，因為見到佢啲綠色咧，以為裝修中。嗱，首先咧，呢個。1900年，大家睇到上邊嚇，美國合興公司同埋駐美公使伍廷芳喺華盛頓簽署呢個粵漢鐵路，即係我哋而家呢條鐵路啊嚇，呢個廣州至三水鐵路啊。伍廷芳咧就係一個廣州嘅名人啦，佢係活躍於呢個狀元坊嗰邊嗰條路嘅。或者係講到後邊天成路，係啊，天成路嘅午市。哇！呢個火車頭幾勁，似唔似係當時復刻到用到依家？未必係嘅，不過即使係咧都唔出奇咯。我呢度咧就係廣三鐵路總站，就係河口車站。原來係咁嘅。嗱，呢度又有條鐵路圖喎，上邊寫住咩？河南啊，知啦。睇下我哋認得出幾多字啊？西朗啊嗱。西朗啊，張茶我睇見。石圍塘咯。佛山鎮。淚江啊！係啊，總站啊，石圍塘嘅都話。石圍塘係嘛？我仲未睇到石圍塘。河南我見到。河南上邊咪石圍塘。係喎，石圍塘、滘東、東滘、西朗啲字喺右邊往左邊讀㗎。鹽步我見到。東滘。結滘啊！咁啊，大概就係咁樣讀晒嘅，有排讀㗎啦嚇。
而且有啲都唔係好識讀嘅喎。石洲喺邊啊？林岳西依家仲有鐵路嘅，我知道。呢度仲有咩睇啊？仲有當時我整鐵路工人嗰啲圖喎。不過再嚟咧，俾一個老婆揾到上邊啊咩啊？畫喺上邊，石圍塘、五眼橋、三眼橋、鹽步呢啲我都係噏得出嘅。不過羅村啊，西南鎮就三水啦。呢度咧就復刻翻當時車站嘅情景啊，咪喺度等車。呢度就三水站，下一個站就走馬營。一包二包拎住就翻去廣州嘞噃，石圍塘嘞噃。廣三鐵路咧，原來係有牛車啊，專門運牛嘅卡車。大家睇下呢度啊，勁啊，係咪？終於咧行完博物館，我哋又翻嚟市場口呢個位置，我哋係準備買西瓜嘅。咁我哋決定買黑美人喎，但係個老細唔見咗嘅，1蚊半個半銀錢啊！老細喺度。嗱，5·1節開始咧就已經有西瓜食㗎啦。今日係29號，16蚊半。真係過癮啊！嚇，喺個博物館隔離買西瓜，買完西瓜又有個市場，咁啊，然之後而家咧，我哋就揸車去食飯啦，河鮮去食河鮮。經過幾分鐘嘅車程咧，就嚟咗我哋今日中午要食飯嘅地方啦，就係呢個叫做水上人家嘅餐廳。咁今日咧，我哋係冇買海鮮嚟加工嘅，直接喺呢度點餐。咁啊，再嚟呢度咧，就應該係落單點海鮮嘅地方啦。我哋應該係坐呢度嘅，個環境又幾好喎。嗱，個老婆同個女咧已經去緊前邊攞位嘅啦，幾好喎環境。好嗱，喺呢度點餐啊！我哋咧就睇見其他食客就已經落實咗2個啦，就係黃沙蜆、蒜蓉黃沙蜆同埋蒸蝦嘅河蝦時價。嗱，嗰度咧就係河蝦啦，而家呢個河蝦咧就係非常之貴嘅價錢嘅，亦都好正常啦，138蚊1斤。至於上邊咧就寫晒啲餐牌，有啲咩食啊？譬如鱸魚啊，68蚊1斤啦，和順魚68蚊1斤啦，鯽魚啦、青竹魚啦、黃骨魚都好喎。嗱，好啦，我哋又落好單啦。哇，嗰啲河蝦咧靚啊，真係價格非常之貴，所以咧我哋淨係要咗半斤就夠啊。咁啊，黃沙蜆就炒嘅，一粒粒啊，黃沙蜆就唔計幾重噶啦。咁啊，仲有黃骨魚要咗3條，1斤都唔夠9兩嘅。仲有咩竹篙粉係啊，嚟呢度要食竹篙粉嘅。落好單，我哋坐低等。啱先我哋睇過啊，如果講平咧，都係翻去上次我哋嗰個應該大棠村啊，河堤邊嗰度平。都遠嘅，都20分鐘車程嘅差唔多。咁啊冇理由成日去嗰度咧，試下呢邊呢啲，樣樣試下啦嚇。136定138蚊斤河蝦。咁啊，我哋見到張台都有點嘅喎，睇下有冇真係咁鮮甜咧。好啦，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呢個河蝦130蚊1斤。咁咧就我哋淨係要咗半斤啫。咁啊再嚟咧，其實佢唔係喺個蒸籠度蒸住嘅，只不過咧蒸籠只不過器皿嚟嘅啫，應該係烚好之後擺上去嘅，白灼應該係。嗱，睇下隻蝦新唔新鮮？新鮮就應該係新鮮嘅，都難搣嘅，啲殼夠硬嘅。嗱，佢個殼啊係硬嘅，就唔係軟嗰種，唔似話琴晚食陶陶居嗰啲蝦咧，可以成隻抌落口嘅。通常清明時節前後食嗰啲河蝦仔咧都係好貴，但係又好鮮嘅。我喺清遠食過一次，就係咁嘅味道啊！再嚟睇下呢隻鉗幾長，係咪一樣食得噶噃？咁然之後咧，炒蜆亦都送埋上嚟啦，就係咁樣樣噶噃。咁至於我咧就繼續試多2隻蝦先啦，咁矜貴係嘛？咁啊大話嗰度應該一人都有5、6隻左右啦，有鉗呢種。唔止啊，應該唔止嘅。
佢呢啲又唔算話好細，唔似我哋上次喺三水另外一邊啊，好遠嗰度咧，下邊嗰度咧食到嗰種嘅。呢種咧就稍為再大隻少少嘅。然之後咧，每位客人都配有一碟豉油嘅，豉油裏邊有少少蒜蓉。接落嚟就試下炒蜆係嘛？可能好過蒜蓉蒸嘅喎。咁啊，比我哋上次喺江門食到嗰啲睇上去細粒啲嘅。不過其實我覺得食蜆咧細粒啲冇乜問題。老婆猛讚緊調味好，個女咧係好中意食炒田螺嘅。呢啲似炒田螺味啊，係啊。啊，仲有啲甜味添喎。紫蘇味好濃好濃，非常之濃。呢啲咧又係送飯最好嘅菜係嘛？然之後咧，我哋又叫咗竹篙粉嘅喎，咧就係呢個啦。落嚟咧就係呢個竹篙粉啦，呢個好似係28蚊定35蚊，我唔記得咗幾錢啦。然之後咧又配咗一兜醬汁嘅，咁啊我就決定咁食啦。嗱，夾定啲粉喺呢個細碗度，然之後咧就不少少呢啲醬汁落去，有葱頭嘅醬汁，咁然之後咧白飯就唔使嘅啦。一路食緊呢個咁美味嘅大蜆嘅時候咧，一路就品嚐呢個竹篙粉啊，簡單試過嗰個味道啊，爽口嘅就唔係話好似我哋廣州食到嗰啲有啲唔係好靚嗰啲粉咁樣嗰種彈牙嗰種感覺嘅，呢個冇嘅。咁再嚟呢個紅葱頭豉油咧，少少甜口。咁我諗唔使叫飯啦嚇，呢個份量夠。咁個粉上邊咧有少少白芝麻嘅，但不多幾條芫茜就係咁點綴一下啦。咁啊呢個咧就係精華啦。咁除咗你點呢個之外咧，其實你仲可以落啲大蜆嗰啲汁，亦都係好好食嘅。咩？幾滿足係咪？佢又唔同話湛江嗰啲撈粉嘅喎，嗰啲係有沙薑味嘅，呢個就冇嘅。相比之下咧，我更欣賞呢個黃沙蜆嘅。嗰啲味咧又唔會話太濃啊，真係紫蘇味夠重。有少量辣味啦，但係唔算話辣到你食唔到嗰個蜆嗰啲肉味嘅，都食到。咁但係咧就始終都係唔係太大粒咯，嗬，就細粒嘅，屬於細粒呢種嘅。哇！等我都伸過嚟攞幾隻蝦先，一個女幾滿意對嗰幾隻蝦，係嘛？佢係好中意呢啲咧，慢慢剝啊，佢係好有心機嚟食嘅，就唔係話嗰啲貝類話生蠔都可以係嘛？但係咧最中意就係蝦同埋蟹。食魚啊？唔中意食魚？哦，佢話唔中意食魚啊！咁我哋叫咗3條黃骨魚添。唔同嘅黃骨魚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最後咧黃骨魚都到埋啦。咁我食埋個蝦先。個魚咧就唔同話蝦你擺凍少少咧問題都唔係好大。魚咧一定要趁熱食嘅。咁我快啲食埋個蝦就食魚。嗰啲蝦咧勁嘅喎，有春嘅喎。係啊，雖然細隻喎，但有春喎。同埋咧有得春咧就有膏嘅喎，啊！又怪唔得賣咁貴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品嚐我嘅黃骨魚啦。呢啲黃骨魚咧，明顯我講嘅黃骨魚咧，都唔係好大條嘅。咁咧係屬於一人可以食一條嘅魚嚟嘅。咁啊，佢哋用嘅辦法咧係豉汁蒸嘅。啊，都，哎呦！咁黃骨魚咧就欣賞嗰啲肉咧一反一反嗰種感覺嘅。魚肉係未食嗰陣啱先，我哋試過啲調味啊。調味好，唔會話太鹹，咁埋上邊咧呢啲葱落得恰到好處，就唔會話太多啊，又或者好老啊，擺咗好耐，佢係上嗰陣先至落嘅葱嚟嘅。黃骨魚係我為數不多喜歡食嘅魚，咁然之後咧就咁樣揸住，咁啊佢因為骨唔係太多啊，所以我中意食啊，又係嗰種食黃骨魚滿足嘅感覺啦。你咬落去呢個部分咧係多骨啲嘅，近尾嗰部分係少啲嘅。咁咧佢層皮啊包住嗰啲豉汁，一吞落口，哇好味！呢嚿豉汁算少嘅。嗱，老實講啊，呢條黃骨魚咧最精彩嘅部分咧就係佢嘅調味。我好欣賞佢哋餐廳嘅調味，但係咧蒸黃骨魚咧就好似有啲啲咁多過咗火，啲咁多啦。咁
因為啱先咧，唔知係咪我夾筷子功一般啲啊，就夾散咗嘅。咁啊，我食過我阿叔蒸嗰啲黃骨魚有成條夾得氣。另外咧，佢哋係冇泥味嘅，啲黃骨魚係一啲都冇嘅。但係睇唔見佢哋有果皮啊嗰啲嘅喎嚇，即係講明可能佢哋養過。哇！呢啲啖最好味，近魚味呢部分。跟住咧，竟然俾個女發現咗一種新嘅食法係嘛？咁咧，首先咧，你擺啲粉喺個底先，然之後咧過嚟呢邊就筆啲撥啲落去，因為有味啊嘛。咁然之後咧，你就要好小心咁將嗰啲殼分翻出嚟，最後再落少少呢個少少啦啊。咁咧，當你慢慢揀翻啲殼出嚟咧，淨係啲肉就落到個粉裏邊噶啦嘛，咁咪可以慢慢品嚐啦。等我分翻啲殼出嚟先。嗱，就係咁啊，一個蜆肉整出嚟嘅竹篙粉。咁啊，竹篙粉其實食起身咧，同陳村粉係冇乜分別嘅啫嚇。咁啊，食起身都係咁樣咁有米味嘅。我諗應該冇人會用蜆肉撈陳村粉吧嚇。試下啦。哇！我哋食飽飽啦，最終埋單183蚊。咁啊，係個蝦貴啲嘅，其實其他幾個都好合理嘅。蝦138蚊除以2，我哋要半斤啊嘛，咁咪即係啦，70蚊啦，你當下79咯。黃骨魚唔知啊，總之剩低嗰兩樣味就60蚊咯，一個25，一個35，咁啊就係咁啦。咁啊，接落嚟我哋去江邊行下，睇下。過不遠咧，我哋嚟到呢個叫北江，呢度係屬於北江嘅。呢度咧應該係叫做河口碼頭。咁啊，再嚟咧呢度面前呢度咧整緊呢個地方咧，應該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嘅。咁相信整好咗之後咧，佢就可以變成一個餐廳，抑或係碼頭，不得而知。哦，原來呢度仲可以過對面嘅喎，呢個渡輪嚟嘅，係嘛？河口過老鴉洲。咁啊，如果我哋要坐船咧，俾錢就過得到去。一陣時係定時定候開嘅，唔知啊。咁喺河面上邊咧，好多車來車往，唔係船來船往，就係一啲運沙嘅船啦。嗱，前邊又見到一部過緊嚟，呢度有一部。而家呢啲天氣咧，一日係會有4季嘅。朝頭早出嚟嘅時候咧，我爭啲想着件又未至於到羽絨長袖，都覺得好似唔係好夠，好似哇成日驚自己感冒啊凍親咁。咁但係咧，到而家呢個時段咧，再熱啲就唔落嚟㗎啦嚇。咁啊，因為都比較熱啊，真係唔戴帽都唔得。咁啊，而家我哋可能過去買啲雪糕食啊。嗰度仲有啲嘢睇喎，就喺呢度啦。我哋見到有2位遊客過咗去，咁我哋就跟住過去睇下啦。上邊仲整緊嘅，未起好嘅。究竟佢係過江嘅橋啊，抑或係餐廳啊、旅遊景點咧，就不得而知啦。文物啊，整緊呢條橋喎，河口橋喎，維護中。咁嚟到呢邊咧，望到有更清晰睇到啲漁船啦，嗰啲運沙船。咁啊，有部分係竹筏啦嚇，算唔算叫竹筏咧？咁就有啲疍家船喺上邊㗎。啱先咧，我哋去到嗰個火車站嗰度啊，都見到話係有啲疍家文化博物館，只不過咧我哋冇過去睇嘅，太熱啦，因為。
哇，實在太曬啦，都冇辦法睇得咁耐啊！咁啊，由於咁曬咧，所以我哋就嚟買雪糕食。係呢一種雪糕批發10支起批發，咁都可以啊嚇。啊，揀啦。嗱，我哋揀10個，即係雀巢啦。揀雀巢，都係揀翻雀巢啦嚇。即係5樣係嘛？即係雀巢有唔同5樣噶噃，不過仲有明治喎。係啊，係啊，係啊。哇，仲有呢個 Kit Kat 喎，你睇唔睇到啊？嗰個好貴啊，嗰個唔好，呢個要，呢個要。咁啊，仲有糯米糍啦，仲有紅綠燈啦，仲有啊呢個搞笑啊，banana，我要嗰個 banana，我要，幫我攞啦。係啊，兩支啦。呢啲係其他牌嘅。咁啊，再嚟仲有要啲甜筒啦，不如呢個係哈密瓜味。啊，再嚟仲有呢個係香草味，即係雲呢拿啦。仲有咩俾佢哋發現千層雪添喎？和路雪千層雪喎。喂，咁都多款嘅喎呢度，係咪和路雪？係嗱，有個心字噶嘛，係嘛？仲有啲咩嗱？仲有可愛多啦，夠啦係嘛？仲有夢龍啦。咁我哋買齊咧就可以喺度計價，因為買2條，仲要喺車上食埋先至翻屋企啦，正啊！嗱抵喎，我哋買咗咁大袋，先使44蚊。琴日咧話説係咁啊，我冇影到。我哋琴日咧喺北京路嘅時候啊，入咗去廣百，咁啊揾洗手間嘅時候咧，順便又買咗盒雪糕，明治嘅，咩味我都唔記得啦，使咗28蚊，已經係算特價㗎啦，算平㗎啦其實。嗱，我哋咧係有呢個嘅，有呢一個雪櫃保溫箱嘅，裏邊咧就有2支琴晚屋企雪凍咗結成冰嘅水嚟嘅，我要紅綠燈。嗱，咁我哋今日嘅3水1日遊之旅咧，就以呢條 banana 雪條結束㗎啦。咁咧，聽日我哋可能會去黃埔啦嚇，去黃埔軍校嗰度嘅。咁啊，實際都係以聽日你哋睇到嘅為準，我就食雪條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